Hello，大家好，我係肥仔，今日同大家講15樣 Tesla Model Y Juniper 實用配件，立即開始。好啦，第一樣嘢介紹嘅呢就係地氈，尤其是 Model Y 大部分嘅原裝位都係用絲絨嘅質料，比較容易污糟，比較難清潔，所以呢，我哋就會揾地氈去保護佢啦。喺淘寶上面揾呢，我哋會揾到一啲膠製嘅啦，亦都或者原裝 Tesla 都有出嘅膠製，去冚住咗地下嘅位置。咁但係呢，去到側邊啊，呢度就左邊側邊啦，或者門邊側邊呢啲位呢，我哋就要另外再買另一啲配件呢去包住佢。咁要自己安裝，身水身汗。咁呢，我就喺呢個 P 字牌呢個牌子嗰度呢，就訂製咗呢隻全包嘅地氈，佢呢就係格仔襪，可能有啲人唔係好中意，但係我覺得都幾舒服啊，踩落去，同埋都容易清潔。我通常就揾張濕紙巾抹下去，洗車嘅時候吸塵，揾啲濕紙巾抹下去，咁就 OK 噶啦。咁樣呢都好容易清潔嘅。咁我哋又睇下後座嘅地方啦，佢呢就包咗全部嘅地方，由呢度嘅路軌嗰啲邊啊，到佢去到呢度座位下低嘅地方，佢都係包咗格仔皮嘅。咁門邊就唔使講啦，呢啲位都包晒，咁呢就好放心啦。跟住就嚟到前邊 front 呢個位啦，佢都係 default package 咧，都係包咗呢個包皮嘅。咁佢亦都好細心咁喺呢個位裏邊咧，有個窿係透翻佢原裝嗰個燈出嚟，咁啊唔會遮住個燈啦。咁我覺得佢嘅手工都好好啦，包得好靚啦。咁唯一唔好處就係如果你諗住呢個係要嚟好似原裝嘅 design 咁，要嚟裝啲水啊，可以用佢嗰個排水口去排水啊，咁呢個就用唔着啦。咁但係呢個就睇下你個人嘅使用方法啦。最後就嚟到個尾箱嗰度啦。我呢度呢係特登加錢去整咗個尾箱嘅包住嘅。咁你見到呢，佢由左邊後個座位後邊、右邊同埋呢個成個嘅尾箱底呢，都係包住晒嘅。咁啊差唔多都見唔到嗰啲絲絨嘅位置，而佢亦都好細心咁呢，喺呢個板嘅中間呢，係有一個開口位嘅。變咗，如果我哋要打開下低呢，我擺咗叉電線啦，咁樣呢度呢都係仲係打開到嘅。咁如果我見過佢嘅宣傳呢，你如果呢度裏邊你想包埋呢，都係 OK 嘅。咁但係我就覺得冇咁嘅需要，所以我冇俾錢包啦。咁樣嚟到後邊，我哋都講埋我呢條特登喺淘寶買嘅膠邊啦。咁我就另外買一條膠邊去封住呢個位，因為呢個位呢啲行李上落啊，咁啊最多摩擦位㗎啦。咁所以呢度呢，我就用翻一條膠邊去封住佢，等佢呢可以個保護性大啲，唔會整爛。咁呢個質地都好好啦，安裝嘅時候都好容易嘅。咁樣安咗落去之後呢，呢度有條膠邊。咁只要咧揾手指或者揾啲工具去撩翻去條膠邊，去冚住呢條軟膠邊，係冚住呢嚿淘寶嘅膠咧。咁呢嚿嘢咧就變咗好實㗎啦，佢就唔會喐到，亦都唔會咁容易甩出嚟。好啦，嚟到車前邊咧就有呢個防蟲網。咁所謂防蟲網咧，除咗防蟲之外咧，都防到好多垃圾嘅。你見到呢度咧，好多木棉花絮咧都黐住咗喺上邊，因為咧呢個係個冷氣進風位。如果你唔加呢個咧，呢啲木棉花絮就吸入個冷氣裏邊㗎啦。咁雖然有啲人話加咗咧就會影響個冷氣進風，令到個風扇好忙。咁但係兩害取其輕，我都係選擇咗安咗呢個網，去防止啲垃圾走入去啦。另外都介紹埋我買咗一個 Lincoln 去換咗原裝19寸 Link 嘅 Lincoln 啦。因為佢本身原裝嗰個 Lincoln 咧係冇冚埋個 Link 嗰個邊嘅，
咁變咗呢，其實冇咗個保護嘅作用。咁同埋我覺得呢個 Lincoln 呢都係靚過原裝嘅，所以我就換咗呢個 Lincoln 啦。唔知大家覺得係咪靚啲呢？另一樣嘢要介紹嘅呢就係水撥啦。我就覺得原裝嗰支水撥呢個質素就有啲問題，佢呢好跳嘅，喺車館裏邊呢都好多人有報告呢，就係話佢好唔順滑，就算你冇做任何玻璃防爆布膜都係唔順嘅。咁所以我就喺淘寶度買咗呢支日本水彈嘅鍍膜水撥。咁呢個鍍膜水撥呢，我用完之後呢，就覺得係完全冇問題，非常之順滑。咁呢，希望咁樣大家都換咗佢，就希望幫到大家啦。後座其實個配件唔係話好多，咁主要係兩樣嘢。第一樣嘢呢，就係呢個罩啦，因為如果冇咗呢個罩呢，呢個冷氣口呢，我掹開呢個俾你睇，好似其實係一個兜咁樣。大家都諗到啲污糟嘢啊，小朋友食嘢啊、垃圾啊，好容易就跌咗落去啊。咁咧，所以呢個兜咧就好，呢個蓋咧就好簡單啦。咁樣吸上去，咁有個少少保護性啦，起碼啲大粒啲嘅物體就唔會跌咗落去，咁小朋友都唔會篤到手指落去，咁幾好。另一個咧就係呢個啦。呢個係一個鈎嚟嘅，咁我嘅習慣呢，就係有時買完嘢啊，可能未必開尾箱，咁就咁掛個袋喺呢啲鈎嗰度，咁就可以直接勾住啲嘢，咁就開車走啦。咁當然唔可以掛太重嘅嘢，太重嘅嘢應該都係擺翻尾箱嘅。咁但係呢個呢個好處呢，就係好容易安裝啦，亦都好容易收埋。咁亦都唔會阻，如果收埋咗唔會阻到後邊嘅乘客啦。睇落去呢都好原裝嘅感覺。咁我就兩邊嘅座位呢都買咗呢個鈎嘅，咁一邊一個，咁方便我自己使用啦。好啦，嚟翻司機位，咁首先第一樣嘢介紹嘅呢就係我哋嘅腳踏，司機最重要嘅 brake 同埋電門啦。咁佢原裝嗰個呢黑色膠，我覺得就唔係好好踩，咁所以呢，我就買咗呢個 T-Pass 嘅腳踏，呢個好容易安裝嘅，只要套落去就可以噶啦。咁樣我覺得呢個樣都幾靚啊，亦都好似好專業咁樣。最緊要就係易安裝，因為我聽到有啲牌子呢係好難安裝嘅。咁樣靚同埋易安裝呢都係好重要嘅。好啦，咁上翻車呢，首先就介紹下熒幕底下嘅呢個裝置啦。熒幕底下呢，呢個紙巾位，咁呢呢個呢可以打開佢出嚟，右邊呢就可以擺一啲小雜物啊，左邊呢佢呢其實係有一個位呢可以突個紙巾出嚟嘅，咁就係拉紙巾擺紙巾嘅位。咁我好中意呢個位，因為平時我多數係兩個人揸車嘅。如果兩個人或者一個人，啲紙巾擺喺手枕啊，或者擺喺個背脊嗰度，根本就攞唔到嘅。如果喺呢度攞紙巾呢，就好方便啦。而呢個用磁吸嘅，你見到掹紙巾都好實淨。呢度咁樣開出嚟啊，閂翻埋啊，佢都係好實淨，開車都冇雜聲。呢個係淘寶 T-Pass 嘅產品，我覺得非常之好。另一個我買嘅產品呢，就係呢個箭，呢個無線充電嘅箭。咁點解要買塊箭喺度呢？係咪要保護佢呢？可能有少少原因係想保護下佢啦，因為佢個底都係嗰啲絲絨嚟嘅。其實另一個更主要原因呢，你見我擺定個 AirPod 喺度，因為呢，我其實係有個電話充電架喺度，我一陣會講到噶啦。咁其實我唔會用呢度嚟充我自己個電話，隔離可能乘客會用左邊呢個嚟充電話，咁右邊呢個其實冇乜用嘅。咁我 AirPod 需要充電噶嘛，但係如果你就咁擺喺度，其實佢係唔會充到電噶噃，佢係只會就咁擺咗喺度，就
就冇反應，因為佢個充電位根本就唔係呢個位。咁所以呢，我就擺咗呢個架。你見到佢呢，一擺上去個燈啊着咗，其實佢就開始咗充電啦。咁呢個晾住呢個位咧非常之好，啱啱好晾住一個 AirPod。就算你有一個套少少薄薄啲嘅套咧，佢都叉到電嘅。太厚就唔得嘅，我試過，因為始終都隔咗2層啦。我懷疑就算冇呢個箭你太厚，呢個無線充電都未必充到嘅。咁所以呢個就非常之適合我啦。咁可以充埋 AirPod。好啦，跟住就講下個無線電話座啦。咁上次拉線嗰條片已經好多人問我，呢個電話座係邊度買㗎？咁如果你未睇我上次拉線嗰條片，可以拉到我呢條線咁美觀嘅呢，你就記住翻上去上一次片度睇啦。呢個電話座呢，其實呢都係淘寶買嘅。咁我拆開俾大家睇下。好啦，我拆咗佢出嚟。咁呢，其實你見到佢係分開3部分嘅。你話就咁睇未必好靚仔，但係安起上嚟好實用。咁第一部分就係呢個，其實類似 3D 片嘅電話座。咁呢，呢個呢就好容易咁樣攝上去個冷氣位，一陣間我都會安裝一次俾大家嘅。另一個呢，就係呢個波頭，然之後再轉一個波頭嘅一個支架，因為佢呢個支架呢擺喺嗰個位，原裝嗰個位，我覺得有少少高，同埋呢會俾個軚盤遮住，所以有一個臂可以將佢由原本嘅位向右再伸展多啲，咁就可以啱我嘅使用啦。咁最後就係呢個 Momax 嘅無線充電板。咁呢個我舊車嘅時候已經用緊㗎啦，我覺得佢吸得好實，同埋叉電嘅功率都好好。咁起碼我唔使擔心我用完個電話嚟導航之後個電話冇晒電。咁都非常之好用。咁所以呢，我推薦大家可以好似我咁買幾個配件去組合一個啱自己嘅。好，我而家嘗試下用單手咁樣去安呢個電話架俾大家睇。單手可能有少少困難，希望做得到。咁呢，首先呢，第一步呢，就要將呢個攝落去個冷氣窿嗰度。咁樣已經攝好咗噶啦。咁然之後呢，佢呢度有支杆，我哋只要呢，見到有支杆喺度，只要我咁樣卡住佢，咁呢，佢就變咗非常之緊，非常之實淨。我就算咁拉佢，佢都唔甩噶啦。我已經好用力咁掹佢都唔甩嘅，但係亦都唔會見到佢話好似壓起咗啲嘢啊，或者搞到啲嘢變咗形啊咁樣。咁樣就安好咗噶啦。咁然之後我就呢度只要插翻條 USB 線，咁你見到佢着咗燈，通咗電，咁樣就可以無線充電啦。好啦，另外咧首飾箱咧都有啲嘢想介紹俾大家喎。第一樣嘢咧就係又係一個鈎啊！呢個咧女朋友老婆嘅恩物，佢有個手袋，佢又唔中意擺住喺個膝頭，你又唔想佢擺喺你個馬鞍嗰度，又唔想佢擺喺地下，有一個咁嘅鈎擺喺度，拉出嚟佢就可以將個掛手袋勾落去，走咗閂翻佢唔阻埞。呢個真係男士嘅恩物，可以保持你架車整潔。跟住介紹一樣嘢呢，就喺個首飾箱裏邊嘅呢個 USB 手指啦。咁大家都知道 Tesla 跟車嚟已經有隻 USB drive 啦，但係個 size 就得128。咁呢，比較好嘅選擇就係換一隻 SSD 或者用 SD 卡。咁我就選擇咗用 SD 卡，因為我本身就有一張256G 嘅 SD 卡可以俾佢用。咁我就喺淘寶就買咗呢個6聯嘅呢個SD 卡嘅手指，咁我可以插張 SD 卡入去，
咁就可以寫啦。咁呢個有咩特別？點解要特別介紹呢？因為呢個呢，就係一邊係一個 USB 嘅頭，另一邊呢係一個 USB-C 嘅頭。咁有咩好處呢？就係當 Touchwood 你有啲咩意外發生嘅時候，你可以好快咁將呢邊 USB-C 插落你嘅電話度，你嘅 iPhone 嗰度或者你嘅 Android phone 嗰度。如果你係用 USB-C 頭嘅話，咁當然如果比較舊少少嘅 iPhone 未係 USB-C 頭就未必做到啦。咁但係慢慢嘅趨勢都係全部都變成 USB-C 㗎啦。咁買咗呢個呢，咁有咩事你就可以將啲片過落電話 send 俾人啊，就變咗方便好多啦。你未必一定要將呢個嘢帶翻屋企，你直接喺度已經可以將啲 file 過落個電話度，就拎翻屋企啦。咁啊，講下馬鞍中間嘅呢啲 storage 嘅位啦。呢個位呢，就係最吊詭嘅啦，一個咁深嘅位，其實呢，大部分人都用唔到呢個位個底嗰度嘅。我暫時都諗唔到有啲咩可以擺。但係呢，喺咁深嘅位嗰度呢，如果我哋呢可以擺一個咁嘅間隔落去，令到佢變成2層，咁呢空間就易用好多啦。起碼有一啲你會想可以 access 到嘅嘢，你可以擺喺上邊呢個兜嗰度。咁如果你真係有啲嘢鍾意擺喺個底嗰度嘅，咁推開佢，你都可以繼續攞到，或者咁變咗一個雙層嘅使用呢，就方便好多啦。咁好啦，最後一樣介紹嘅呢，就係呢個空氣清新機啦。之前我就係睇其他 YouTuber 介紹呢個廣告，就話呢個空氣清新機可以喺車度幫嘅車空氣殺菌啦、除味啦、消毒啦，好多功能。咁最緊要嘅呢，佢就係冇聲，同埋呢，佢用嘅電嘅功率係好低嘅。咁只要我咁用 USB 俾住電佢呢，佢就會不斷喺我行車嘅時候做呢個空氣清新。佢裏邊亦都有內置嘅電池嘅。咁我而家校咗個 mode 就係連續模式。如果個電熄車之後斷咗呢，佢亦都會隔半個鐘定1個鐘呢，佢就會運行一段小嘅時間，令到個空氣呢都保持清新。我就冇做過啲科學嘅驗證，咁但係我 so far 覺得空氣都 OK 啦，亦都冇一啲好刺激嘅味道會影響到我。咁我暫時都覺得係 OK 嘅。咁或者睇下遲啲諗唔諗到一啲科學嘅方法去驗證下呢部機會唔會真係有實際嘅功效啦。多謝大家收睇，今日介紹嘅產品都會喺下邊 info box 揾到連結。如果大家鍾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like and share。之後我會繼續分享多啲其他 Tesla 嘅使用心得同埋生活影片。如果你有咩想睇，都可以喺下邊留言㗎。拜拜。